㗎，冇水啦。呢度就火石洲啦，呢個火石洲，呢一度咧就係果洲群島，一個咧就係尖洲啦。好，神梯島。係啦，而家應該降落咁多喺度，降落喺個海邊水機啊！嗱，大家上船咧就拎上船啦，睇下空難紀念碑啦嚇，碑要帶乜嘢啦？好啦，而家可以上岸啦。嗱，而家呢度咧就係火石洲啦，呢度就係嗱，佢哋嗰度已經上咗岸啦。我哋咧就跟住再坐呢個駁嘅。好啊，直食唔使國慶有水就。而家我已經登上咗咧火石洲噶啦。碑就係碑，總之就係碑。呢個一條柱。呢啲係咪原本嘅舊痕咧？俾人搬抬咗啦，變咗舊，咗兩個日本仔嘅話，呢個零一心啊！哦，頭先講緊嚇，用志健嘅叔啊！喂，軍哥，喂，其實呢度咩嚟？咩地方嚟㗎？永之健嘅叔，嗰時逃難，哦， 1948年走，共產黨啊赤色啊嘛，哦，咪走啦，有錢，跟住共產黨咪走咯。立碑有埋日子喎。羅斯福個侄喎，個侄啊，冇花冇假㗎，有羅斯福。空難紀念碑啊，其他字睇唔到啦，就係見到羅斯福。嗱，空難碑。
嚟嘅。好啦，而家再上。呢個咩洞啊？呢個欖灣角洞。關高洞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咧就穿洞啦。係啊。呢個洞啦嚇。有人潛水啊！有人潛水啊！呢個啱，關刀洞啊嘛，關刀洞啊嘛。呢個關刀洞啊，喺呢度嚟喎。關刀洞嗰邊啊？嗰邊。喺呢個隔離一個。係話呢個洞啊？係。隔離一個。隔離一個啊！可以出翻佢嗰個啊！係啊，可以穿窿嗰個啊！我有真係潛水啊！我潛水啊！哦，潛水啊！哎，上翻嚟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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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潛水啊！上翻嚟啦！上咗嚟啦！OK。有幾多個人啊？幾多個？幾多個？有幾多人喺下邊咧？得一個唔夠。得啦，去火頭得噶啦。由呢個過啦，擺牌由呢個。OK 噶啦。譬如我第一次穿洞嘅。我哋穿得過可能。唔係呢個啊，嗰邊啊，嗰邊啊，唔係呢個啊，嗰邊。係啊。係。得啦。得，我叫佢過嚟。呢個船仔出嘅有排仔嘅喎，係股頭嚟嘅喎。邊頭啊？係咪拉灣洞㗎？係啊。好有好。唔係拉灣呢個有個洞㗎。有個洞。呢個關刀洞啊！你行前啲睇下先，你叫佢車過嚟，我上。邊灣係啊？哇！隻仔啊！一叫佢隻大船過嚟啦。咦，我哋手裝其中嘅一笪啦，冇所謂啦，啱手換啦已經，一冚就冇㗎啦。隻口，呢個口嚟嘅原來。你邊度都唔有㗎，你隻船仔都買咗條手叉啦，呢度而家影相就靚，呢個浪啊！梗係唔得啦！本來穿呢個度啦，可能都去唔到啦，因為好大浪啊！
好凍啦。關刀洞。而家唔知去邊啦，而家。而家可能穿呢個啦。後面冇咁大浪啊！沙塘口啊！後面冇咁大浪啊！好啦，而家去沙塘口。因為本來咧就係穿呢個洞，咁而家咧就因為風浪太大咧，就改穿沙塘口洞。真係埋嚟喎！哇！呢度咩石嚟啦？真係埋嚟呢度喎！好玩嚇？上山上面有咩？好啦，而家開始穿沙塘口洞啦。穿完道上分，聽個回等個回音啊 email 俾你啊。天貓好啦， email 好啦都係。好，都好。手好快出去啊！手好，而家開始咧穿洞啦。快出去啊！哇！開始嚟啦，開始嚟了啦，嚟了啦！但去唔到辦法啦，上唔翻到。哇！會唔會跌落嚟啊？哦，會唔會有燕窩喺上邊咧？正呢個有啊，你帶嚟啊嚇！喂，跌落嚟啦，燕哥！啲豪客好犀利㗎，睇手啊！燕啊！喂 ，encore 喂，穿多次。嚟㗎，翻嚟翻嚟，學咗翻嚟。呢度剪到翻嚟。哦，咁係。哇，好正啊，好正啊！正啊！啊，好正，好開心啊！喺嗰邊。哦。沙塘口洞。嗰邊嘅關都係啊，嗰度風浪好大。我去過幾次都係先嗰次。係啊，風浪好大，但係嗰個好靚啊！有燕子啊，唔好話冇燕窩啊，真係。你擘大口度等燕窩啦。即係有燕窩㗎，講住啊！個個擘大個口，準備等燕窩嚇。係咯，有燕子嘛。岩煙啊！岩煙啊！岩煙啊！喂，頭先好似咪岩燕啦，飛過嗰隻。咁睇住先啦。你走啊！唔出去啊！走唔出去啊！哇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！嗰隻隻睇住，使入嚟啊！係啊！係呢隻艇先入得㗎咋。我隻講係咯，咁我會指我哋而家係啊，睇下佢點樣平數。係咯。嗰個煙咩？佢哋煙咗啦。哎，好開心啊！我成為第一隊先動㗎啦，已經。係啦，佢先第二隊啫嘛。不過下頭先講，係咯，成日都。出啦！慢慢等啊！成隻船仔入去都得啦。喂，温哥
頂翻張啦，頂翻張啦，點解啫？頂翻張，等下先啦，撳佢，頂住我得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影佢哋埋嚟啦，嗱，喺度喎。嗱，佢哋而家你係咪影得張塞落去㗎嘛？你揀啊嘛？唔係我，係啦，嗰之後我自己喺電腦度頂翻出嚟㗎嘛。係啦。有得揀。就係呢度隻呢嚿嘢咋，主要係嘛？大景，你唔知㗎？大景啊？大景啊！以前唔係啊，以前。又穿多次。啊！係啊！喂，人得個頭好高啊！大力啊！有冇咁高啊？埋個頭先，係佢都落嚟，好啦，嗱，預備啊，預備啊，我預備影啊啦，嗱，拎啊，你嗰啲啊，嗱，預備啊，飛到啊，掉頭先見啊，預備，哎呀，咁啊調轉頭係咩？調轉頭就影喺呢度咯，好光啊真係。係啊，我做緊啊。係喎，你繼續啦，我幫你影啊。你去嗰個位嗰度。咩？嗰條位喺度上岸㗎嘛？你個樣唔似啊？係啊，你樣唔似啊！你經過耶穌後生嗰陣先名尾啊嘛！耶穌後生嗰陣我咁樣嘅其實。好難裝嘅啊！有地獄嘅佢得，阿樂得，阿樂係啊，我得㗎我。發夢嗰陣時我得㗎，上我幾年啊嘛，夢嗰陣時啊。上到唔到你啊！誒係喎，而家可以影個相啦，先。好滑。頭先冇落閃燈啊。得啦，係啊啱啦。係有個黑口我。打動啦，打動。我哋冇個黑咧。黐到唔得啊！好啦，嗱。啊！幾多隻啊？睇到。出火花。幾多啊？幾多隻？好啦，預備啦，出動啦，真係好啦。你見到我唔知啊，大佬。好大件啊，搞掂。好啦，去完咗沙頭口洞之後咧，而家又開翻船去咧，去翻呢一個火石洲啦。空麗面碑，前嘅呢個尖洲尖柱石，再過啲咧。嗰紮島仔啊，呢一紮島仔，呢紮島仔，就即係呢一紮。犀利過嗰個啊！下嚟溝埋喎係嘛？你係入翻嚟嚟冇見佢嚟喎。神飛島，神飛向中心，神飛島。
呢一個就係橫洲啦，呢一個就係橫洲啦。哇，風浪好大啊！嗰邊就係嗰隻洲，呢度咧係關刀洞，火石洲嗰個啊。而家去上岸，而家去上邊度啊？上呢個咩洲啊？呢叫？而家去上橫洲，呢一度就係橫洲啦。喂，捉到捉咗！好多窿窿，所有石都係啲窿窿嚟，所有石都係啲窿窿。因為你大咗張相冇橋頭嗰條口度。喂，佢要我走啦，嗰邊。所有啲石都係窿窿嚟嘅喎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一齊行我哋嘅。好啦，而家橫洲嘅頂，嗱睇一睇啲海岸線。嗱，對面就係晨曦島啦。嘢嗰樣啊，毒嘢，已經唔使過對面係嘛？唔落㗎啦啫，唔想落啊！我唔睇。我睇定啲先。好，上去。火山熔岩咪呢個就係套路翻都係咁上下啫嘛。地殼變動，好啦，再上啦。
對面都係火石洲啦。哇！有幾支喎？嗱，4隻一齊出嚟啦，破浪乘風破浪，哇！一齊出大口嘅，神禧島，快睇到嘅。神禧島。哇！好靚喺度，好靚。好，過埋去。係咪好顯要咧？繼續再落。好啦，你唔好即刻講明。盡頭啦，仲爭幾步啦，就到天涯海角啦。嗰度就係天涯海角啦，大海角仲爭少少啫。係啦。仲壯觀兩個字形容啊，幾犀利，一瀉千里啊！飛落去啊！我唔落啦，等我。唔好搞我呢啲嘢。哎呀，企穩先，企穩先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係咯，冇，你喺度啦。攞翻佢啊！冇，俾人拉嘅。哦，收聲！睇棵羅漢松咧，呢個蘭花俾人踩死咗。嗱，呢棵就係羅漢松啦，睇多兩眼啦。幾萬蚊㗎，我一袋幾千蚊落袋㗎啦已經。唔關我事㗎，唔係我摘㗎，人哋俾我㗎咋。近天涯海角啦，出邊就係茫茫嘅大海㗎，你已經冇得再行㗎啦。好啦，翻去啦，翻去啦。對面就係火石洲啦，又係嗰度啦。咁我首先咧就去咗呢個空難紀念碑，行咗上去之後咧，翻轉頭，本來想係去呢個關刀洞嘅，不過去唔到，風浪太大，所以改去沙塘口洞呢度。你而家望到個關刀洞。係啦，跟住我哋翻去嘅時候咧，我哋又再翻返去上去呢個橫洲。好啦，橫洲之後咧，一路行到最篤，經過呢個橫洲洞口，橫洲角洞個頂嗰度，去到橫洲角。橫洲角邊度咧？頭先我哋去嗰度啦，即係所謂嘅天涯海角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就沿路翻返去，坐船介紹一下啦喎。呢一個火石洲，呢一個沙塘口洲。呢個神禧島戒毒中心，嗰邊就係西貢嘅地方啦。由嗰邊個山一路行到最尾嗰度，都話橫洲咧，行到天涯海角就係嗰度啦。你就唔啱啦！好，呢個好似係橫洲啦，唔知你去嗰度啦。東火洲最尖嗰個，頭先呢個咧講錯咗啊，沙塘口啊，沙塘口洲啊，呢個就係吊鐘洲啦。我勸你唔好行出嗰度而家去吊鐘洲，呢個就係吊鐘洲啊！真係。真係嗱，呢個你真係醒啊！領隊罐啤酒應該要。係啊，要啊，要啊，要啊！真係要啦，要醒嘅人。真係醒嘅。醒翻罐啤酒俾佢嚇下。醒你。到嚟個又穿洞啦。好意思咧，好意思。車埋。好啦好啦。
要穿吊鐘洞。點解叫吊鐘洞啊？上頂啦，我哋。呢個嘛？呢個嘛？邊個喺度金鐘洞啫？真係好開心嘅。俾我上啊，我一定上。又有燕子喎，哇！水好清啊！好清嗰水，海水好清啊，水清無魚。好靚啊！真係可以落啊！但係其實好深㗎，都望我錢㗎。有會冚咪咧？個人啊落去下邊哇！我哋大船嚟穿添啊！到啦！哇！好靚。我哋可以唔使坐住啲船嘅。幾包啊？10包。好，簽到完畢。但係唔好一齊起身啊！好，而家我哋開始咧就上吊鐘洞啦，吊鐘頂啦，有個墳嘅啫啦，吊鐘洞啊！或者上到嚟啦，係咧，啊好正嘅水，好清喺水。金鐘頂啦，一個點咧我喺度開咗，驚啲人過呢邊啊！就係金鐘吊芙蓉啦，呢個頂仔呢度就係啦。我啊，好冇。你行喎，你唔好阻住我喎。哦，得，等等，等等。懸崖嚟㗎。好，我要走㗎啦。快俾人哋企過嚟，因為啲前面冇路行㗎啦。好危險啊！好危險。冇路行㗎啦，走㗎啦。好啦，翻去啦。翻去煮嘢食啊嘛。嗰條嗰度有條坑。行翻過去嗰個好灣嗰度，即係有條中嘅街道咧，就